謝各位街坊同傳媒朋友出席今日嘅好業主慘租客擔憂分享會。我係今日嘅主持人，我叫阿 May。今日嘅會議由一班油麻地業主同一班深水埗街坊共同舉行，主要係講返俾租客同埋業主對於減學房嘅擔憂。喺我左邊呢邊係有劏房嘅租客，分別有彭彭啦、小紅同埋可欣。喺我右邊呢邊呢係一班好有良心嘅業主，分別有永姐、華姐、嫻姐同埋明哥。今日嘅分享會有4個部分，首先邀請業主分享，之後到租客分享。接住嚟呢有現場發言記者及發問環節，最後會有一個小小儀式地嘅擔憂。而家先由業主發言。我係一個劏房嘅業主，我今年81歲。我早年我係做報販嚟嘅，日日都做10幾20個鐘。咁跟住都退休做唔到嗰個能力都做唔到，就買咗啲唐樓嚟收租。咁有啲係人哋買嗰陣時間落嘅，有啲就係我自己賺嘅，有兩三個，我係靠嗰啲嚟做生活。咁但係尾後咧又話要整獨立標啦，咁獨立水標我又照去做咗。咁而家又話嗰個獨立水標咧係唔可以。唔得，咁我又唔知點樣做。仲有一樣嘢，我點樣？我今年咁嘅年紀，我仲可以去再做劏房嗰個能力，我都做唔到。咁我唯一就係拆緊啲佢，拆咗佢做還原，俾人哋一間屋租。我啲租係好平嘅，有啲租客住咗10幾20年，有啲係唔結婚。嗰啲租客見到我，佢話死得啦，老闆娘，我點算啊咁樣？我話冇辦法啦，我而家老實講，我有啲租客我都唔敢同佢簽租約。你話我應該要點做？我係阿華，係劏房嘅一位業主。咁其實我真係唔係好忍心要趕啲租客嘅。咁如果我要還原一間屋咧，咁我需要嘅費用都好高昂，同埋花好多精神。咁我有一個租客咧，就住咗我一個房咧，係8年嘅。咁由2000蚊租到佢走嘅時候，都係2300蚊嘅啫。咁因為政府出咗減學房，我就有啲擔心，唔知點樣，因為細點樣可以令到佢合格？我唯一令到佢合格就係要拆咗佢。咁呢個拆咗佢之後，我原本有3間，咁就變成2間先至為之合格。咁我又喺度諗，變咗做2間，咁即係有1間嗰個租客就要搬走。咁我覺得即係要趕一個要出街，即係有一家人就要出街。咁我其實個心係好邪嘅。咁後尾亦都因為外牆即係唔係即係內籠咧，嗰啲牆身啊都有啲舊。咁租客有啲同我講，佢話點算啊？即係點樣整好啊？咁我都明白。咁我同佢解釋，因為政府呢個減學房嘅政策咧，令到我覺得有啲困擾㗎。咁卒之拖咗佢一陣，佢就搬走咗。咁佢後尾交鎖匙嘅時候，佢同我講，佢搬咗去後邊一條街，大少少嘅啫，差唔多層數，佢都要租5000幾蚊。咁我真係好唔捨得佢，因為佢好乖。佢嚟香港係賺錢，佢唔係諗住嚟住豪宅，佢係賺咗錢翻去改善生活嘅。咁我希望即係大家都明白，
即係呢一批基層嘅人，佢哋係即係我都好想配合政府，即係改善佢哋嘅生活嘅。但係佢呢個政策咧，係令到好多人，甚至我哋業主係困擾嘅。80尺一個房咧，即係80尺一個房咧，嗰個標準咧係可唔可以定低啲咧？咁樣，咁係咯，咁我就希望即係政府都會了解下我哋業主嘅難處，同埋我哋個成本係好高㗎，因為呢啲舊樓咧，佢個維修費係好高。我哋實際唔係話同埋個稅項各樣水電維修係成本好高㗎。我哋實際唔係收得真係好多租嘅。咁希望政府會明白我哋呢個劏房嘅業主嘅困難。大家好，我叫嫻姐，我係香港裏邊嗰個小業主，今年咧就已經70幾歲㗎啦。即係當政府出咗呢個減貨房政策以後咧，其實我心裏邊都好支持嘅。問題就係話政府要改放呢個減貨房咁多工序即係成咗一個好大嘅負擔。我聽到呢個消息以後咧，成個禮拜都瞓唔着。點解咧？我70幾歲啦，全靠呢層樓係收租為自生計。邊度嚟咁多錢去改善咧？另外咧，我哋啲小業主咧，人哋聽到講你有租收喎，又賺幾多賺幾多喎。其實老實講，政府以為我啲小業主咧賺好多錢，但係除咗交稅日常嘅維修成本租出租入嗰啲空間期其實收入咧都唔高嘅。咁以前咧80年代，我同梁先生買咗呢層舊樓，咁自從咧先生咧就30年前走咗啦，自己咧就一直就依靠呢個單位咧收租為生。咁70年代結婚嗰陣時，因為我曾經都係租樓嘅，嗰陣時係好困難嘅，租到個房都已經係幾百蚊㗎啦。咁咧有咗小朋友以後咧，個業主咧就唔肯租俾我哋啦。就話你有小朋友，你出廳玩都唔可以，你要入翻房。咁嘅環境裏面，你叫小朋友點樣成長咧？後嚟咧就喺兩公婆商量之下咧，係好困難節衣縮食就買下咗呢層樓。咁所以咧，依家政府要求我哋啲劏房改裝咧，咁租客住得好好地，我都唔忍心將啲租客趕走，因為如果要改裝呢啲劏房咧，起碼就要空一直頭咁出嚟咧，俾師傅裝修嘅。咁而家咧叫佢哋走，你話自己曾經經歷過咁嘅一個階段，俾人趕走，就唔忍心啦。咁導致咧，我而家年紀又大啦，身心疲累，仔又要工作啦，要揾食啦，就冇人可以幫到自己。咁一直以嚟咧，我都係靠自己雙手揾食。咁自己老公走咗以後咧，我亦都冇從來向政府要過1分錢。我自己又話自己要自立就要為咗仔女做一個榜樣。所以咧，我就希望政府能夠為我哋啲小業主咧深入基層了解一下，就係得到政府我哋嘅幫助。多謝。大家好，我介紹下自己，我叫阿明。簡單啲講呢個維修嗰個費用先。其實就首先我哋請嗰個叫做咩質量師，佢要評估個收費，要收2萬幾蚊，2萬4。跟住咧，我哋又要水電錶咯喎，電錶4個單位，又要每個單位每全部拆晒佢。重新裝過，就每戶就要收，攞到個電錶咧，就要4個單位10萬。跟住咧，消防門1萬，跟住嗰個沖廁所嗰個白熱窗咧，咁4個單位，你平均換一個門我都要2000幾啦，係咪？
咁啊4個都1萬啦，防火門又4度1萬啦，咁啊抽氣扇啊，蒸盤嗰度咧，其實因為你如果冇廚房咧，佢哋出邊加個蒸盤又唔係貴，1000幾百，但係個人工貴，個人工咧佢要整嗰個去水喉啊。去水啊！呢個濾水同去水位咧，嗰個人工要上3000蚊，即係最近我點咗少少。加埋，如果總數簡單啲講啦，就唔好咁講咁長，都要成20幾萬嘅。嗰個費用其實對於我哋嚟講咧，退休人士收嗰每戶租金即係3200蚊咁滯，可能係好大。第二咧，又講到申請嗰個水錶嘅問題，咁我哋咧申請水錶，其實我個大廈本身有個業主係申請咗嘅，係批咗嘅，4個分錶水錶嚟嘅，係機械錶。機械錶咧佢就好平嘅啫，大概800蚊一個，即係水務署收嘅。咁呢個持牌人幫我哋申請咧，佢就收我哋都好平。都4000蚊幫我哋搞掂嘅，咁當時咁我樓上嘅業主佢話第上我不如你都搞啦，譬如嗰個簡報房需要咁做，我已經批咗啦，已經裝咗啦，就合規格已經用緊啦。咁咧，跟住我申請咯喎，申請就好順利，嗰個幫我搞咗，佢有水務署又寄咗水費單俾水務署又寄咗水費單俾我。即係佢按金收費，即係話同意我哋安裝嗰4個獨立水錶。問題佢就叫我哋即係而家繁忙，等多個2月咧，都稍後要先至輪到我哋。咁啊 OK 啦，我哋等。但係原來等到個幾月之後，佢嗰個政策就改咗啦。話我哋咧就要唔可以再裝呢個呢個機械錶，要電子錶，因為我哋當時我哋嘅預算咧就係按照個規矩，我哋要用大概2萬蚊，因為點解咧？要符合佢嗰個申請水務署嗰個標準。嗰標準要我哋有分錶啦，有掹好水喉，咁我做咗用咗1萬6，跟住簡單呢個持牌嗰個。就收費咧，就收費，咁又做咗，水務署批咗，收咗我按金，已經話 OK 㗎啦。跟住原來佢就冇幾耐咧，就通知我要改呢個電子錶，又跟住咧一個師傅簽名唔得，要2個師傅，即係要一個大牌，一個中牌，咁咪變成我個費用又要幾多啦？係咪？又要加多7000。跟住咧，佢又話我哋冇鹹水，個鹹水唔係我哋本身咧係有鹹水，佢就話我哋個鹹水咧就唔合規格，就要我哋咧就要裝要裝多個電子錶，係沖4個廁所嘅，咁啊變成嗰個費用又要掹喉咯喎，要駁喉駁聲，又要咁你嗰度又要用我。如果要整咧，就要1萬幾蚊。整總數由我預算2萬蚊去安到個獨立錶，最後而家我計完數要5萬蚊。呢個問題就我覺得失咗預算咯，即係變成咗你本身係批咗我㗎嘛，同埋樓上已經係用緊，你亦都係幫佢安裝咗，點解輪到我又唔得咧？呢個問題啦。跟住講咗我哋嗰個裝維修其實我哋都好辛苦。舉例，我哋揾呢個裝修師傅去改善某個工程，去到啲劏房度改善，啲租客咧其實佢都好辛苦。因為你要轉牆轉窿做咁多嘢，佢喺度住緊，嗰個問題咧就令到個衞生環境係好辛苦。因為你轉個窿咧，成間都好多泥塵啦，影響佢哋嘅生活質素。
居住環境啦，同埋佢啲投訴，我咁辛苦翻嚟，哇又要清潔，我唔係唔合作啊，但係我頂唔順啊，你直作要一個窿，成間屋嗰房又唔係大100尺，咁啊成間屋灰渣塵滾滾，翻嚟已經好辛苦，又要清潔，可唔可以唔好整住啊？我寧願住到60先算啦，嗰個咁啊，呢啲係租客嘅嗰個切身嘅環境問題啦。跟住咧，我又講嗰啲裝修師傅咧係比較貴嘅，上嚟幫我哋整，因為我哋咧佢就話我哋幫你整一樣嘢，要移嗰樣嘢，移嗰樣嘢，吞嚟吞開，好多問題，早咗個時間，實際上我哋要收費你嘅。甚至有啲甚至見到啲環境，佢就唔做添。大致上，我哋個入息其實我哋嘅退咗休嘅，就冇入息嘅，都係靠啲收租去維持生計。但係而家要搞咁多樣嘢，舉例我而家咧仲有樣嘢，我係大廈都維修緊嘅，每負責之20萬。咁啊，如果你劏房佢要改善工程，又要22萬，即係40幾萬啦。嚟緊你又收到呢個消防命令，我哋開會又覺得要作資150萬先至搞到呢個消防命令，即係話頭尾總共要60幾萬，呢個我哋覺得都係好吃力啦。暫時係講緊咁多先。接住落嚟咧，又睇睇我哋嘅租客面對咩困難，有咩感受？我哋落地邀請小紅分享。大家好，我叫做小紅。咁喺呢度好多謝一班即係咁為我哋啲租客諗嘅呢啲業主啦。咁就我講一下我啲情況啦。咁我依家就住緊一間係150尺左右嘅劏房啦。咁租金係6200啦。咁我依家一個月咧就係萬幾蚊嘅呢個收入啦。咁我依家每個月嘅其實個經濟壓力咧係好大嘅。咁我交咗租金、水電費之後係7000蚊啦。水電費加到租金係7000蚊或者係7000多啲左右嘅。咁我要除咗知道呢個之外咧，我係要負擔2個小朋友嘅書簿費啦。咁仲有佢哋嘅午膳費啦，同埋我依家有1個小朋友咧係喺度有補習嘅。咁佢1個月嘅補習咧費咧就已經係2000幾蚊啦。係啊，我仲每個月要負擔嘅車費啦。係啦，就伙食費啦，其他細路仔嗰啲雜費嘅，咁呢啲樣樣都係錢啦。咁我每個去買餸咧，我都係要睇嗰啲平啲嘅嗰啲先至咁買咁樣，係都要睇嗰啲價錢嘅。咁樣樣都係要錢啦。咁所以每個月都係要計到盡嘅。所以依家呢個減破房呢個政策咧係令我哋好擔心，呢個業主改裝咗之後咧，係會大幅加租咯。咁我依家最驚嘅咧就係，如果係當業主係加1成或者係2成，甚至會加到3成。我依家當我加1成嚟計就好，我依家就要加多600幾蚊嘅租金啦。咁如果係呢個租金嘅話，我真係就加1成就好啦，600蚊左右，我真係完全負擔唔到嘅。係啊，而且依家咧呢個問題係業主係出邊間都係加租嘅，唔係話係咯其他嗰啲都係會跟住加㗎嘛。咁我租唔起，我要搬去邊咧？咁到時我要面對嘅咧就係
我要揾一間可能更加細啲嘅，可能真係要瞓街啊，係啊，呢個問題。咁如果加租被逼要搬嘅呢，我覺得會對我造成一個係情緒或者係精力經濟上嘅好大壓力咯。係啊，暫時係咁樣。大家好，我叫何欣，我而家講下我嘅情況咯。我而家住嘅單位咧，業主冇同我簽約嘅。除咗驚加租咧，我都驚隨時俾人趕走咯。市面上好多都冇業嘅，呢班都係好業主。因為要改裝啦，都要請人走。唔好嗰啲咪直接趕走，冇情講。就算有業，都係要改裝，都係要走。全港咁多劏房戶，我哋可以搬去邊呢？唔通一齊瞓街嘛？真係好擔憂咯。我講到呢度，唔該晒。大家好啊，我叫彭彭啊。我而家咧就自己一個人咧，自己照顧住4個小朋友。我哋一家5口就住喺一間大概100零尺嘅劏房入邊。咁舊年9月份就啱啱經歷咗一次新業主去買翻我哋而家住緊呢層樓。咁佢新業主一買咗之後咧，就話即刻要趕我哋走嘅。嗰時減破房嘅政策都未出，咁我先至知道原來我之前租緊同我一直簽約嗰啲租約嗰啲係文具鋪買翻嚟嘅，係唔啱法例嘅，同埋佢係一個二房東嚟嘅。咁之後同新業主又傾過好多次啦，又同成棟樓上上下下同啲鄰居一齊同佢傾，勉勉強強佢先至話同我哋續翻2年重新嘅租約。咁佢本來打算係全部打通晒佢攞嚟做翻床位嘅。咁佢都叫做有少少人情味俾我哋得2年嘅時間去緩衝下咁樣。但係而家政府嗰個減破房嘅政策一出嚟呢，佢嘅尺度咧就係話86尺一間房。咁佢改裝之後咧，佢話肯定都會加租嘅，因為全部裝修過全新嘅，就算鬆油都好，佢都會加租嘅。我而家就係由5800一加就加500蚊，加到6300，再轉一轉業主嘅時候咧，又再加到6600啦。咁就勉勉強強都仲可以叫做住得落去。咁我哋5個人，試問佢點樣塞得落一間86尺嘅減破房嗰度呢？如果我又唔想好似有可欣咁話講到真係要出去瞓街，但係佢加租，我哋而家連普通嘅1廳2房嘅租金都負擔唔起，咁到時佢改裝之後嘅，如果好似業主話要重新打散佢一整層咁樣租翻出去，啲租金就肯定冇咗而家呢啲劏房嘅單位嘅話，咁佢租金肯定會再加。可能到時真係剩低可以租到床位嘅一個床位嘅價格就2000幾或者2000啦。咁我5個人我應該要租幾多個床位呢？我完全想像唔到，所以我而家都好彷徨緊。到時佢1年死約到期嘅話，一句説話就話我要收翻層樓，我要改裝減破房，跟住就可以提前1個月通知我哋啦。咁我哋到時又可以去邊呢？咁就好彷徨，好似走投無路嘅感覺，係咁。咁多謝咁多位嘅業主同埋街坊嘅分享。咁我哋總結一下雙方嘅內容。咁多位好業主一直都十分願意配合政府嘅政策啦。今一次亦已經遞交咗寬限期登記申請。佢哋話覺得改建成本真係好貴啦，真係負擔唔到，所以寧願係還原單位，唔再出租劏房。同時佢哋都唔忍心見到基層街坊流離失所啦。至於租客呢，大家都好擔心改建成本引致加租嘅問題。而家社會經濟差，我哋基層嘅街坊收入唔多，一旦加租就負擔唔到。
同時我哋都好擔心揾唔到合適嘅租盤，要搬到再細嘅單位，到時唔完全唔知道點算。知道政策係想解決好多年嚟嘅劏房嘅問題，我哋都將擔憂同埋困難話俾大家知道。咁最後我哋落嚟有一個小小嘅儀式，希望可以俾大家一個具體嘅印象。儀式正式開始，一間好業主私南租約被逼無奈都係要請租客離開。一班租客被趕走，帶住個小朋友同埋一身家當離開，象徵住租客最後有機會流離失所，無家可歸。今日嘅好業主慘租客擔憂分享會到此結束，多謝大家出席，多謝。